嗱，第一組嗱，上個禮拜已經打咗啦呢度啦。咁咧，今個禮拜入邊咧，我哋咧就練第二組3連音。嗱，睇住 Ken Sir。好啦，右手邊隻右手？邊隻左手 ？OK， 睇住 Ken Sir 啊！呢度咧有8組嘅。咁咧嗱，睇住 Ken Sir 點樣做咯喎。1、2、3，就嗱，盡可能咧，你都數得準少少，同埋個節奏跟得密少少。好啦，嚟到準備開始，係啦。就好啦，睇住 Ken Sir 咯喎。得唔得？你自己做一次俾我睇。準備開始。叻仔，叻仔，做多咗次俾我睇，確保你真係識嘅。準備開始。冇心急，你聽住個拍子機知唔知道？到時去表演嗰陣時候咧，Ken Sir係俾一個冇鼓嘅版本嚟，所以到時你記住留意嗰個節奏，留意個拍子知唔知道？再嚟一次，我打多次嘅節奏俾你聽，你認住個節奏，準備，到你。要唱出嚟，有時唱出嚟就係啦，叻仔。聽唔聽到拍子機一樣㗎？唔係，係啦，8、2，係啦，你記住要數住，咁你就會準好多啦，知唔知道？係啦，好啦，咁多。